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頻道。我係阿峰。大家好，我係食力客家米春嚟。阿鳳琪話今日有颱風喎，我等咗一個晚上都冇。係啊，我都收到呢個短信，中國移動話嘅17號嘅呢個17級嘅呢個強颱風啊，結果後尾又聽講新聞話調個彎去咗海南。哦，咁樣話，我想話吹嗰個頭髮，特登洗咗頭髮冇吹喎，而家就要翻喺屋企吹先得啦。我都話諗住，琴日去買到好多餸，諗住打颱風嘅話出唔到門，最起碼唔會餓親啊嘛。結果好似冇咩事喎，所以我哋都係繼續工作出嚟拍片先啦。而家咧就嚟到維港灣呢度，呢度係22棟，我哋咧就而家帶大家上去睇一套樓先。好，依家即時出發。哎呀！ Looking for you, I see her looking for you, 万物复苏，花儿为你盛开，心透明为你留白，乌云不会是阻碍，我要把你找回来。OK， 我哋而家上到樓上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兩梯細戶嘅設計，呢個走廊都非常之闊，做到。阿峰，我們是走上來的，是坐電梯上來的，不是吹上來的啊。先進來看一下這個入戶。颱風冇咁勁，畢竟百幾斤重吹上嚟有啲誇張啦。佢呢個入戶咧，佢冇做過玄關櫃。其實呢度咧，如果做一個玄關嘅櫃都好快，2米幾都有。係啊，因為佢啱好咧襯翻呢個位置嘅話，會好舒服咯。喺嗰個位置就係留俾大家做鞋櫃嘅。入嚟先睇個客廳先。佢係一個南北通嘅，呢個係餐廳，即係呢個係客廳，客廳嘅陽台。咁我哋睇下個朝向嘅話，陽台景觀。嗰個後邊嗰邊咧就係35棟、36棟，山景咯。呢邊咧就西北向望山景嘅，嗰邊咧就係東南向望個園林嘅。阿峰坐呢度聽課，坐地，坐定定喺度，企定定喺度。睇面可以要指完嘅。呢個係白陽台，呢個係細生嘅，佢應該都冇咩頂嚟住，所以洗衣機咩都冇。係啊，如果裝洗衣機就裝喺呢個位置咯。如果要驚落雨飄雨落嚟，可以做個風窗口。咁樓下就可以打乒乓波嗰啲嘅。係喎。啱先我哋拍片頭嗰陣時，嗰啲都係兒童樂園啦。睇下個廚房先啦。洗衣機佢呢度搬咗入嚟，應該係因為不過呢個都比較舊噶啦，佢應該都係之前嘅一啲家私搬過嚟。你睇個雪櫃都係比較舊，係冇用嘅，好多年前嘅。咁呢啲咧就係交樓配置噶嘛。但係佢都冇開爐灶咯。應該有，你睇呢度。有啊。好啊，係啊，你睇呢度都冇做清潔，有用，但係應該係用咗段時間，但係依家冇嚟住啫。佢應該係有段時間都將啲舊家私搬過嚟住，然之後住咗一段時間嘅。我哋睇第一個房間先咯。佢呢個房間咧都係到時可以做個榻榻米，放呢度就大啲。而家佢冇放啊嘛，放嘅全部都係那個什麼螃蟹網啊，還是網蝦的，一人一個。今天剛好那個日子，可能下雨是會比較好溥儀的這個天氣。咁唔一定喎。那下雨不是好貨成底嗎？他們說的。看一下第二個房間。又唔一定嘅喎。這麼多被子，是不是不用床，直接放被子就在這裡睡了？可能係啦，我覺得，因為佢可能都係之前嗰啲搬過嚟。可能其他房根本冇人住，淨係住咗對面是一個公用的洗手間，這個洗手間還是蠻大的，乾濕分離的。係，然之後我哋睇下個洗手間先啦，冇咁介紹到咁普通。嗱，哇 ，BB 仔嘅喎，
那你就不要做下去哦，马我上塌掉。我自己咧就冇使用過呢啲嘢啦。那你要不要試一下？我們把門關起來唔。使，係咁呢個咧地方都夠闊嘅，咁呢個乾濕分離。那個桶是泡澡的還是洗衣服的？我覺得泡澡的也夠。細路仔咧，你咧嗱過嚟睇下啦，有啲波波球喺度㗎，即係俾細路仔咧落去嗰時候，細路仔個浴桶。我感覺你也可以坐得下去我喎。坐唔落，我坐落去可能出唔到嚟啦，夾住咗喺度啦。然後再拿剪刀來剪嘛。嗰啲係俾細路仔玩嘅。這個是主人房。係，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佢係即係家電裏邊佢係冇裝空調嘅，即係你相當於可以當成佢一個空房，因為嗰啲雜物肯定到時會攞走。對，它都沒什麼家私家電。係啊。這個是主人房的洗手間。個花灑哦，呢個花灑應該係換咗嘅，應該係個水壓換咗個高水壓嘅花灑咯。這個水壓絕對是夠的，我經常洗臉都被它射得很痛啊。係咩？我都換了一個花灑的。哦。嗱，咁其實見到啦，成個屋嘅話就係換咗個燈啦，同埋裝個窗簾啦。係啊，其他嘅嗰啲咧家私家電咧就冇配嘅。就呢啲嗱，就係一張梳化咯。呢張梳化咧就擺到明就係呢間屋單獨新買噶啦，因為嚟到可能坐咧真係肯定要有地方坐嘅。大人坐這裡，小朋友是坐這裡的。另外嘅話咧，我覺得咧，你頭先問嘅話咧，佢這個是佢係拿出來咪做喺度有瞓嘅話，我覺得咧可能係用呢個梳化喺度瞓都唔一定。那我們讓攝影師給我們推一個鏡咯。我哋層樓展示完啦，咁我聽講咧個業主咧就真係蝕住嚟賣樓喎，唔係我哋傳統話嘅，我買咗100萬，依家60萬蝕住嚟賣嗰種意義係真係，就算賣咗個價錢，個存款到咗手咧，都係蝕住嚟賣喎。我感覺這個業主是哭着賣的，他的欠款還有65萬，現在這個面積呢是108平的一個南北通的一個戶型啊，3房2廳2衛。然後現在只賣62萬8，都不夠還欠款。但係呢個咧係佢業主自己屬樓嘅，咁我哋呢度咧喺個樓層咧就係一個可以話係中等偏少少低嘅樓層。呢邊嘅話主陽台咧朝西北向嘅，咁呢邊嘅話咧呢個生活陽台咧係朝東南向嘅，係啦。就是東南西北，它都佔了。係，全部都有，因為基本上咧。雙陽台嘅設計咧都基本上去到呢個啦，因為你會係，比如話呢度係西主要嘅偏少少北啊，呢邊咧就係東主要嘅就偏少少南啊。但是現在這個房子呢，就是65萬，然後業主會自己收樓的啊，然後只賣62萬8。有興趣的朋友可以 WhatsApp 我們，或者是給我們留言，上面也有我們的聯繫方式。希望我們拍其他的樓盤或者是其他的房源，也可以聯繫我們。
今天這個房我們就介紹到這裡。最後最後訂訂閱 OK ，OK 東，買樓更輕鬆。多謝。